呢度咧有啲瘦喎，即係話咧支筆又係有入水啊！呢啲咁唔要，即係通常拆得出嚟咧，全部都換嘅。咁先唔好上咁實，試完筆肯定冇問題啦，先至上翻實。有陣時咧，裡面咧會再塞嘅，咁我哋要再拆。哇！支支都有少少瘦喎，好彩唔係好嚴重。
歐5層筆咧，我咧通常都係用歐4嘅膠圈嘅。佢嗰個原裝嗰個針口咧，我反而唔用嘅，因為嗰個針口咧經常會溶咧，就反而絕實咗嗰把塵筆咧就插唔到出嚟啊。反而用呢個膠圈咧，同埋咧嗰個針口咧要揭嗰個花灑盤咧先至可以換到㗎，好煩㗎。咁一溶咗一爛咗咧就啜住咬住咗呢度，咁就甩唔到出嚟。咁反而用呢個膠圈咧，佢反而有啲油咧偈油咧可以入到嚟呢度咧，就呢度唔會生鏽，唔會積死。呢個膠圈咧其實咧就防止啲偈油走上嚟嘅啫，或者上面啲水咧走入去。如果你嗰個面頭有水咧，走入去嗰個偈油度嘅啫。咁所以咧，我用歐4呢個膠圈咧，好嘅。呢個馬通常都落幾啲雪油啊，因為咧生鐵咧好容易